今日係最後一日返學，加拿大嘅小朋友讀書實在太輕鬆啦，上課時間短都唔講啦，暑假仲要放2個半月。有冇人好似我咁希望小朋友日日都要返學，最好一日返足8個鐘？今日應承佢哋放學之後會帶佢哋嚟食麥當勞，點知人太多，所以我哋就帶返屋企食。今日天氣又熱又焗，呢個小朋友忍唔住向架車已經開始飲。今年世界盃響溫哥華舉行，所以麥當勞有呢個限量版套餐，配有呢個 FIFA 杯。兩兄弟一人買咗1個套餐，哥哥個套餐係牛肉芝士漢堡，弟弟嘅係炸雞漢堡，一人1個鐘薯條同埋2杯嘢飲。我自己就係1杯熱美式，一共用咗36蚊6毫7。而家啲物價真係貴，唔知國內啲麥當勞價錢係點呢？可以睇下係乜嘢？睇下係咪你中意嗰個人？應該開。點開啊？拎起身，拎唔拎到起身？睇下咩嚟嘅？哇！係咪你中意嗰個啊？睇下。No，加拿大嗰個嚟嘅。呢個係加拿大添啊！嘢加拿大嗰個人嚟嘅。睇下，俾媽咪睇下。呢個啊？嘢呢個加拿大嗰個人嚟嘅。我都唔識呢啲添。我都唔識呢個人。你唔識呢個人啊嘛？睇下哥哥嘅，哥哥你睇下你嘅。I think it's gonna be the same honestly。係咩？我好多似嘅 same 嘅。哦，唔係啊，邊個嚟㗎？嗰個美國嚟㗎。美國嚟㗎，睇下邊個嚟㗎？我唔知邊個。呢個美國隊啊。係啊。我唔知佢邊個，有冇人知道啊？有冇人知道佢係邊個？呢人佢踢個波喺麥當勞入邊。哦。又有冇人知道呢個係邊個？